先。咁咧，首先我哋要一個膠紙啦，一把剪刀，一把咧係有9瓦花邊嘅鋸齒剪刀。咁咧，呢啲係一啲雪梨嘅手工紙，又係5寸乘5寸嘅。咁每朵花咧需要4至5張啦。咁啲顏色咧可以隨意配搭嘅。5條咧一個毛毛鐵線，同埋咧一張大嘅雪梨紙，大概咧係13寸乘20寸嘅。仲有咧2張嘅花紙，大概咧30乘45 cm 嘅，每一張係。同埋咧2條嘅索帶。最後咧就係需要一條嘅絲帶，大概咧係75 cm 長嘅。咁咧我哋咧就攞4至5張啦，唔同顏色嘅雪梨紙啦，係啦，去隨意配搭一啲顏色咁樣樣。咁咧就搭好佢啦，然後咧去接一接埋佢。咁咧喺兩邊嗰度咧，就用咧依把嘅9瓦鉸剪咧，去剪嗰2條邊啦。呢邊咧都係咁樣剪嘅。跟住咧，之後咧就對接佢，然後咧就每邊咧就分3等份去接落嚟，又再接翻上去，好似風琴嘅形式咁樣。另外一邊咧都係咁樣接落嚟，又接翻上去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攞一條嘅條，咁咧大概咧呢個位咧係2/3左右啦，呢個位咧係1/3嘅。咁我哋就屈咗嗰1/3向後啦，然後咧就去擰佢，將2條鐵線咧擰埋一齊，就變咗好似個 T 字咁樣樣啦。咁咧跟住咧呢邊咧呢個嘅花咧就幫佢咧屈咗落去。係啦，變咗好似個兜咁樣樣。另外一邊咧都係幫佢咧屈入去，有呢個兜。跟住咧，因為我哋有幾塊嘅花瓣喺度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輕輕咧喺上面咧拉，每張咧就拉一拉佢。唔使好大力嘅，輕輕幫佢分翻嗰啲嘅層，每邊都係咁樣做完一邊咧，就到另一邊，咁咧就完成咗一個花啦。咁咧跟住咧，我哋咧就用嗰張大嘅雪梨紙啦，就咧斜斜地去摺埋咧。變咗好似2座山，2個大嘅3角形咁樣樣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頭先嗰啲花啦，咁我哋就做5朵左右啦，係啦。咁咧有時可能你屋企咧冇嗰啲毛毛鐵線咧，就用嗰啲花藝嗰啲鐵線咧都係可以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嗰啲花咧去搭埋佢一齊啦，好似交叉形咁樣去搭埋佢一齊。擺到個位咧靚嘅時間咧，咁跟住我哋就擰一擰佢，係啦，係一個你攞隻手咧係捉住佢交叉嗰個位啦，咁跟住咧就攞膠紙咧去固定咗佢，貼埋佢。
咗一扎花咁樣噶啦。咁咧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放喺嗰個花嗰個雪梨紙啦嘅上面啦。咁咧我哋大概咧個花咧係俾佢咧可能喺1.5寸左右咁樣樣。放咗喺上面嘅時間咧，咁咧我哋咧就要固定嗰個花咧喺個雪梨紙上面嘅。咁咧我哋咧亦都係將個貼紙咧去貼喺上面咁樣。咁咧將個雪梨紙啦折一折佢啦，咁跟住咧就將佢圍住個花啦，捲住佢。手把位嗰度咧，我哋攞個膠紙咧去固定，繞一圈佢。固定佢個位置。我哋攞呢個包咗雪梨紙嘅花束啦，咁咧就一手咧就拎住呢張嘅花紙，咁我哋擺喺上面，跟住咧喺個虎口位嗰度咧，我哋一路接嗰張花紙，係啦，一路咧揸住嗰個虎口位，咁咧我哋一邊去整理嗰個花紙，整翻個形出嚟。下面咧都要整理翻嗰個嘅花紙，咁咧就係好似咁樣嘅。然後咧，我哋攞一條嘅膠帶，咁樣去固定佢個位置。索完之後咧，我哋攞個鉸剪咧，去剪走咗多餘嘅膠帶。咁我哋整理一下佢。呢個咧係其中一邊嚟嘅。咁咧，我哋另一邊咧，就用另外一張嘅花紙喺呢個開口位度咧，咁樣冚住呢張。咁我哋又同樣啦，又係一邊係接嗰個花紙咧，咁一邊咧就放喺出花嘅上面。攝隻手落去咧，去做翻嗰個花束個形狀啦。咁咧整到差唔多嘅時間咧，我哋又用另一條嘅索帶，係啦，又剪咗凸出嚟嗰啲，咁我哋
紙咧係可以代替得到啦。不過就小心咧，報紙因為冇花紙咁堅韌啊，咁就好容易會有機會會爛嘅，係啦，就要小心啲整咯。係啦，咁你攞隻手咧托翻佢。花字喺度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預備一條絲帶啦，係啦，咁跟住咧就將佢打個結啦，打個蝴蝶結。我哋就完成㗎啦。